Hello，各位家長，你哋好啊！我係啟思幼稚園杏花分校嘅黃園長，係啦，咁都見到有杏花嘅家長啦，或者有其他分校嘅家長喺度嘅。好，咁我哋而家咧就開始我哋嘅講座啦。好，係咁，今次咧呢一個嘅講座咧係屬於一個啟導嘅講座啦，所以呢一啲實戰嘅理論啊或者例子咧，我哋會喺之後嘅講座咧逐一去同大家去講解嘅。今日係好希望咧俾一個 whole picture 大家去知道，咦，究竟我哋成個 program 嘅鋪排會係點樣？咁但係咧喺講呢個啟導講座之前咧，其實都想家長咧去諗一諗，點解你會參加呢個啟導講座嘅？嗱，咁其實咧，我哋呢個啟導講座咧，今年度咧已經係第5年咧去舉行嘅啦。咁喺當中嘅話咧，咁可能有啲家長都會話啊，我咧其實咧第3年開始參加㗎，我每年咧我都有再報名。個原因係因為咧，我發覺每一年聽翻一樣嘅內容嘅時候咧，其實因為小朋友經歷嘅階段唔同咗啊，又或者係嗰陣時家長咧佢面對緊嘅狀況都唔同嘅時候咧，佢哋都會講話有一啲唔同嘅感覺出咗嚟，亦都有啲唔同嘅提醒。有陣時可能咧，真係因為工作嘅繁忙啦，或者小朋友學習模式嘅轉變咧，令到佢有陣時都會有啲氣餒，或者忘記咗初心嘅時候嘅。但係如果喺每一個月都有一個生命教育講座去提醒翻，咦，原來親子關係應該要點去處理嘅時候咧，佢哋覺得呢一樣嘢咧，對於佢哋整體家庭嚟講係好嘅。咁所以有家長會繼續參加啦。亦都有啲家長咧係新手家長，可能咧係啱啱加入啟思嘅大家庭啦，又或者係第一次做爸爸媽媽。總之所有關於教好小朋友嘅嘢，我都想知，所以我參加。係啦，咁咧如果係呢類嘅家長嘅話咧，放心，喺之後嘅講座裏邊咧，其實我哋都會話俾家長聽，究竟喺啟思嘅課程裏邊，或者係喺課室嘅 setting，一包紙巾，一張台，點樣去幫小朋友去認識自己，點樣去同佢建立其他人之間嘅關係嘅，係啦。咁但係作為我哋幼兒教育工作者啦，我哋咧好希望咧去推行生命教育，係因為知道生命教育嘅重要性。因為咧小朋友咧長大之後咧，縱使我哋唔想佢受到任何唔好嘅事情啦，但係我哋知道現實咧其實係往往唔會跟住我哋嘅 pattern 去走嘅。好似上一個月嘅大埔嘅火災咁樣啦，咁好遺憾地我哋都發生咗一啲我哋好唔願意去見到嘅事情，可能大家都會有啲覺得無力嘅時候，又或者都唔知道點去同小朋友去講，或者自己都唔知點去面對。咁所以作為幼兒教育工作者，我哋見到各行各業都用緊自己嘅方法，用緊自己嘅專業去幫助大家嘅時候，我哋都好希望可以繼續咧推行生命教育。咁而作為家長啦，你哋咧一定係對住小朋友最長陪佢最耐嘅人。我哋都好希望咧可以喺生命教育當中去教家長去睇一啲唔同嘅角度，讓你哋咧自己療愈咗自己先，然後咧再去同其他嘅小朋友同其他嘅家人去相處。好，咁我見到咧陸陸續續都有好多家長入咗嚟。咁都再次咧代表啟思研究中心咧去溫馨提示大家，可以咧喺個名嗰度咧改翻分校嘅名稱啦，同埋小朋友嘅名係啦，因為咧我哋嘅同事咧佢哋都會係每一次 record 翻大概咧有邊一啲家長出席咗，咁然後咧就會去之後就會有張嘅證書咁樣嘅。好，唔該晒大家。好嗱，咁咧我哋咧講咗我哋嘅初衷啦，亦都了解咗唔同家長咧參加呢個 program 嘅一個嘅目標啊，係啦。咁跟住咧有一樣嘢咧都想咧黃長都想家長咧試下嘅，係啦。我希望咧喺嚟緊咧我哋唔同嘅講座裏邊咧，家長都可以試下去回答問題。咁回答問題有好多唔同嘅方式嘅，包括咗你可以咧喺 inbox 嗰度去將你嘅 comment 話俾大家聽啦。又或者有家長話：哎呀，我有啲怕醜啊，我有啲緊張。咁唔緊要嘅，嗱，有好多唔同嘅方法去表達自己。你可以咧私底下 inbox 我，又或者咧你可以係將你嘅答案寫喺咧呢一本嘅小冊子度。係啦，呢本小冊子咧應該學校咧喺早2日嘅時候，星期4啦或者星期5咧就會派咗實體嘅小冊子去俾大家嘅。咁同步亦都會喺咧派發實體小冊子嘅當天咧，喺 EVI 嗰度都會有小冊子嘅 soft copy。咁呢一本嘅小冊子咧，我哋盡量都希望咧家長喺每一次嘅講座裏邊嘅時候，都花一啲時間去寫低你覺得重要嘅內容，同埋咧去回答裏邊嘅一啲問題嘅。
嗱，呢樣嘢咧，我又分享多少少喎。頭先我咪有講咧，有家長話咧，佢3年前開始咧有參加我哋嘅 program 嘅。咁佢咧每一年咧去到暑假嘅時候咧，佢都會再睇翻咧佢嗰一年寫嘅嘢。跟住咧第二年嘅時候，又會再睇翻第一年寫嘅嘢，第二年寫嘅嘢。咁佢會發覺，誒，原來自己有啲好得意嘅轉變㗎喎。嗱，記住係得意嘅轉變，即係話冇話特別係好定係壞嘅，但係佢會發覺自己唔同咗。咁呢個唔同咗，有機會係可能係個人嘅成長唔同咗啦，亦都會有機會，有啲嘢佢忘記咗，但係佢睇完之後咧，佢回憶翻當初佢點解會寫下呢一啲嘅筆記啊，或者寫下呢個答案嘅時候咧，佢又再攞翻佢嘅初衷出嚟，令到佢咧喺親子關係上面啦，甚至乎喺夫妻關係上面咧，其實佢都會多咗一份嘅鬆容嘅。咁所以都希望家長咧可以嘗試一下咧，去記錄低你而家呢刻嘅心情。當之後你再睇翻你嘅筆跡，睇翻你嘅答案嘅時候，我相信你會有好奇異嘅感覺嘅。同時間，其實家長教育、生命教育喺呢一本小冊子已經開始㗎啦。有冇家長咧會好想自己嘅小朋友勇於答問題啦，唔怕困難啦？嗱，我相信呢啲特質咧係每一個家長、每一個年齡層嘅家長都好想佢哋擁有嘅。咁但係當我哋想小朋友有呢啲特質嘅時候，其實我哋應該由自己做起。呢本小冊子其實就係話緊俾小朋友聽，哦，原來咧我會勇於去表達我自己嘅想法，我會記錄落嚟。咁他朝佢唔想做功課嘅時候，你都可以同佢講翻話，其實咧媽媽啊，有陣時咧做呢本小冊子嘅時候都會有啲攰㗎，不過我會同自己講，努力啦，試下啦，原來寫下寫下，其實最後都可以完成到㗎，不如你都試下。如果你用你自己嘅親身例子去教小朋友嘅時候，我相信你嘅說服力會大好多嘅。好，咁咧而家見到咧家長們都入晒嚟啦，咁我哋正式開始我哋嘅講座內容啦。嗱，咁以下咧會先講咗簡介咗咧我哋成個 program 嘅 flow 先。嗱，你見到咧會有6次唔同嘅講座嘅，係啦，第1至5次咧就會係由我去話俾大家聽個情況啦。咁第一次嘅講座咧就係主要我哋會係概括地去講生命教育成個框架係點樣。咁然後之後第2至第5次嘅講座咧，咁就會逐層逐層去拆解人與自己、人與他人、人與自然、人與生命之間嘅關係嘅。咁然後去到第6個講座啦，咁我哋咧就會請一啲嘅社工啦，去幫手咧去做呢個嘅分享嘅。咁你會見到咧係有親子愛共讀嘅繪本講座，因為大家都知道咧繪本嘅好處有好多啦，幫助小朋友提升嘅語言表達能力啦、社交情緒管理等等。係啦，咁我哋希望咧，除咗係由園長、校長去講一啲喺教育界嘅角度之外，咁其實社工佢哋都會有另一個角度去教家長嘅，都希望家長可以吸收到咧唔同界別嘅角度，去綜合成為你自己嘅一啲教小朋友嘅技巧嘅。咁而咧每一次嘅講座當中嘅話咧，我哋都會頭嗰5次咧，我哋都會有小冊子嘅。係啦，咁最後面嘅話咧，我哋都會有個 QR code 啦，就係可以將咧你嘅一啲少少嘅功課啦，或者少少嘅分享咧，可以 scan 呢個 QR code，然後咧就將你嘅相片咧上載上去個 drive 嗰度。咁而每一次咧，你哋嘅答案就會成為下一次咧講座開端嘅一啲分析嘅。我會話俾大家聽，咦，原來你咁樣答嘅時候，其實你背後可能係隱藏住呢一啲嘅想法，咁就可以令到咧家長更加立體去了解，咦，原來我自己係一個點樣嘅人咧？因為有時得家長都會話，啊，聽完你講之後咧，我先發覺原來我寫呢樣嘢背後係咁嘅意思嘅喎。咁如果家長你想透過呢個方式去了解自己嘅話，咁你都可以記住 scan 呢個 QR code，將你嘅功課分享去到裏邊啦。咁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就落去下面嘅部分，就係一啲咧可能大家會覺得沉悶少少嘅啦。咁喺一啲定義上面啦，係啦，咁我哋盡量都希望可以用一啲唔同嘅例子去同大家講。咁但係喺一啲嘅lecture 裏邊嘅話，我哋都希望可以同大家講解多少少生命教育嘅定義先。係啦，咁生命教育嘅定義嗱，我哋睇咧橙色嘅部分，係啦，睇橙色嘅部分，咁就係希望生命教育咧，就係希望可以咧培養所有人，呢個係宏觀嘅，係所有人都適用嘅，對生命嘅尊重啦，強調態度嘅培養同埋行動嘅實踐，培養佢哋咧對生命嘅積極性，同埋咧去提升生活嘅品質嘅，從而咧就可以尋求翻自己、他人、環境、宇宙4者之間和諧發展。
嗱，咁家長聽完之後就話：哇，好高尚嘅定義，好高尚嘅方向喎。咁可能覺得有啲虛嘅。嗱，咁我哋再睇一睇後面係目的。目的咧，你會覺得啊，聽落去咧會實質少少嘅啦。咁目的係乜嘢咧？咁就係具體少少啦。首先就係希望咧可以去了解自我，認識自我。你認識到自己咧長短板、優劣勢，咁並能夠知識咗之後咧，都能夠自言自語咁樣去展示自己嘅才能啦，亦都喺日常生活之中努力去實踐同埋體驗生活，令到自己咧活出生命嘅價值嘅。好，咁跟住我哋頭先講嗰個咧係宏觀 for 所有人嘅，咁落翻去細少少，去到幼兒生命教育係應該係點樣咧？嗱，你見到咧呢度咧有一個嘅齒輪喺度啦，咁咧2至6歲即係幼兒嘅階段咧，其實係人格發展咧一個好重要、好重要嘅時期嚟嘅。同時間咧，其實我哋都相信咧呢一個時期相對上咧其實係會比較冇太多嘅學業壓力啦，亦都係最有時間、最適合啟發同埋實施咧生命教育嘅階段嚟嘅。咁小朋友咧喺呢個階段咧，對於生命嘅認知，其實係對佢未來人格咧發展咧嘅形成咧係有好大嘅影響嘅喎。咁喺幼兒生命教育嘅課程裏邊咧，我哋咧就會希望可以為佢帶嚟有唔同嘅正面影響，有啲好具體嘅好處嘅，包括咗就係咧透過生命教育，令到佢哋善於同人哋去溝通啦，提升自信，勇於去面對逆境，凡事咧都會有感恩嘅心，知道所有我哋而家擁有嘅嘢都唔係必然嘅，同時間亦都希望識得去尊重他人。嗱，咁尊重他人呢個位咧，黃園長都想特別去強調同埋提醒各位家長嘅，記住尊重他人咧係應該發自內心，而唔係講緊話你要好聽話。具體例子係啲乜嘢咧？例如你叫佢去叫人啦，如果你叫佢，佢先會去做嘅話咧，咁其實佢只係達到咗你對佢嘅一個要求。但係如果小朋友能夠做到你唔提醒佢，你冇同佢講，佢都能夠自己做嘅話咧，先係發自內心嘅尊重他人。咁呢個位咧，大家就可以去留意翻啦。好，咁你而家見到呢度啦，有一個生命教育嘅齒輪喺度啦。咁幼兒階段咧，其實係所有教育向上扎根嘅基礎嚟嘅，因為大家都會係按部就班，讀完幼稚園、讀小學、讀中學、讀大學。喺呢一個嘅時間咧，其實小朋友係透過自身嘅經驗去獲取咧唔同嘅知識同埋感知咧呢一個世界，令到佢咧對於呢個世界有自己獨有嘅價值觀同埋感受嘅。好，咁然後落翻落去咧，咁佢個定義係點樣咧？咁我哋咧都會希望咧就係家長要非常之留意，我哋必須要尊重幼兒發展嘅規律嘅。你見到呢度嘅字眼咧，同頭先大致相同，但係都有啲嘢係不同嘅，特別係尊重幼兒發展，就好似幼兒教育咁樣啦。我哋每一個嘅老師啦，係啦，每一個行政嘅話，我哋必須要好了解幼兒喺唔同階段咧發展嘅特質，因應佢嘅特質去編排進度。咁切記就唔好咧貪心，唔好貪快，唔好覺得哎呀，等佢學快啲啦，學早啲啦，因為其實我哋心急想佢學快啲，變咗咧喺係適合嘅階段，俾一啲唔適合佢嘅進度嘅話咧，其實反而係對小朋友咧係有不良嘅影響嘅。係啦，咁但係反而如果我哋係能夠尊重佢嘅發展規律，俾一啲適合佢能力去學習嘅嘢嘅話，咁其實佢會容易啲達到個目標，從而其實可以建立佢嘅自信。佢就會覺得有啲嘢係有少少困難，不過我努力少少，原來我做到㗎，我真係一個大哥哥、大姐姐啊！咁從而都希望可以佢哋有一個全人嘅健康發展做目標啦，學懂咧一切嘅嘢咧都可以係和平共處。和平共處一切事物係包括咗人啦、物品啦、所有嘅動植物嘅。好，咁而目的方面嘅話咧，我哋做咁多嘅嘢，其實都係希望小朋友可以培養一個正確嘅人生觀，教導佢成為一個真正嘅人。呢一句嘅説話咧，睇落去咧，好似比之前嘅生命教育目的咧係虛好多嘅。咁又咁講，因為其實始終小朋友咧喺而家呢個階段啦，而家呢度嘅家長咧，其實你哋嘅小朋友就喺2至6歲，咁個 range 其實已經好大㗎啦。咁同埋2至6歲嘅小朋友咧，佢哋好多嘢咧，可能你教完佢之後，
唔係即刻有個成果出到嚟，唔係即刻你會見到，誒我教完佢，佢就會即刻做到。咁但係千祈唔好氣餒，因為小朋友喺唔同嘅階段咧，其實佢哋都要一啲嘅時間，將佢哋吸收到嘅嘢內化，然後等到佢哋咧有足夠嘅信心，喺足夠嘅時機嘅時候咧，佢哋咧先會再展現出嚟嘅。所以咧，你會發覺，誒，好似我一路都灌輸咗好多嘢俾佢嘅時候，你未見到成效，就唔好氣餒住，係啦，我哋繼續加油，一定會做得到嘅。好啦，咁跟住咧，我哋繼續落去講啦。咁幼兒嘅生命教育嘅話咧，頭先我哋講咗目的同埋目標啦，咁都要有唔同方面嘅配合嘅喎。呢一個齒輪係要靠其他嘅齒輪推動先可以嘅。咁第一個，首先一定係學校先啦。學校咧，會有一個嘅 program 去教小朋友生命教育嘅課程啦。咁而亦都喺呢一個好嘅時機，令佢哋去明白生命嘅可貴嘅。咁喺呢一個階段嘅話咧，其實小朋友就係學習各種社會能力嘅啟蒙階段啦。所以我哋必須要喺呢個時期嗰度咧，我哋喺課程裏邊都為小朋友樹立一啲正確嘅價值觀同埋咧品德嘅。咁令到佢哋第時升到上去中學啊、小學啊、大學嘅時候咧，咁其實佢哋就會有一個好好嘅基礎啦。咁而教小朋友嘅入生命教育嘅最好嘅方法咧，其實係俾佢哋身歷其境啦，喺一啲真實嘅情景裏邊咧，令到佢哋去明白，亦都同時間去體驗同埋領悟，慢慢咧就可以咧內化成為自己一啲咧好自然嘅技巧啦。咁喺呢個過程裏邊咧，記住我哋唔係一個咧不停説教，唔係打開佢嘅腦袋同佢講佢應該要做乜嘢，應該要做乜嘢，反而咧係透過咧唔同嘅體驗階段啦，同人之間相處咧去建立出嚟嘅。咁你見到啦，呢一度咧就會係啟思嘅課程啦，由幼兒小組班去到高班，咁你會見到咧唔同嘅一啲嘅主題內容嘅。我哋咧希望咧透過主題書啦，透過日常生活咧去教小朋友咧一啲唔同嘅技巧。咁當中嘅話咧，其實亦都會係由認識自己開始嘅，所以你會見到咧上面嗰啲咧係上學期嘅一啲主題內容啦，咁係會從自身出發多啲嘅。嗱，你睇第一學嗱小組班嗰度嘅話咧，對於小朋友嚟講最重要咩係乜嘢啊？係佢哋嘅玩具，係啦，咁所以佢哋咧就個主題方面係認識佢哋嘅玩具啦，學識去珍惜啦。咁而去到咧幼兒班、低班、高班嘅話咧，你會見到我哋係會強調一個學校嘅元素會多啲嘅，因為佢哋去到幼兒班嘅階段，即係去到3至4歲嘅時候咧，其實佢哋會慢慢由自我中心變到咧，佢哋會識得同群體去相處，慢慢會知道呢個世界上面除咗我自身嘅感受之外，其實我都要去關顧其他人咯，亦都要去認識自己喺唔同地方嘅一個角度嘅。咁好似 K1 咁樣啦，咁我哋咧會從我去出發啦，我愛上學去，希望咧從孩子嘅角度，令到小朋友咧中意返學，係一個意識同埋情感嘅交流嚟嘅。咁而嗰個嘅位咧，都係會希望小朋友就係以一個正面嘅態度去面對返學，因為返學一開始對於佢哋嚟講係一樣會覺得啊，因為我要返學，所以我返唔到屋企啦，即係可能佢哋會有呢一種嘅觀念嘅。但係我哋慢慢希望可以透過主題書，透過校園生活內容去話俾佢聽，其實返學係令到佢會多咗一個開心嘅地方，係啦，除咗屋企之外，返學都係一個好開心嘅地方嚟嘅。咁跟住去到 K2 啦，學校就係我升班了啦，咁就係會希望小朋友咧去知道我哋大個仔啦，係啦，所以你成日都會聽到咧，就算 K2 都好咧，佢哋都會話我係最大嘅小朋友嚟㗎，我要照顧其他弟弟妹妹，佢哋喊嘅話咧，我咧會去俾紙巾佢抹眼淚㗎，係啦，咁跟住再去到 K3 啦，遊戲學習真有趣，你會見到咧係再上升咗一個層次嘅，咁就單單只係淨係講返學啦，原來咧其實係教緊小朋友，原來學習係好有趣㗎，學習一啲新嘅知識，我由一啲唔識嘅嘢變成識嘅話，其實係一樣好得意嘅事情。咁令到佢哋，哪怕佢哋之後遇到好多係第一次經歷，佢唔知點處理嘅時候，佢都會覺得，呢一樣嘢雖然我而家唔知道，但係當我之後學識咗之後咧，一定係一樣好有趣嘅事情。咁大家睇下，原來其實喺主題書當中嘅話咧，我哋都係潛移默化地去教小朋友點樣去看待自己啦，看待生命，看待唔同嘅情景嘅。咁而呢一樣嘢咧，希望家長聽完之後，你就可以慢慢將佢擺翻落去你屋企嗰套嗰度啦。
好，跟住講到屋企啦，咁其實喺幼兒生命教育裏邊嘅話咧，家長嘅角色咧係尤其重要啦，因為頭先都講到，家長必然係咧比幼稚園老師咧陪伴小孩成長咧長好多嘅，係啦，咁而咧你哋嘅參與其實對於小朋友嚟講咧都係好重要啦，會對佢哋嘅操行啊或者係品行嘅習慣形成咧都係非常之重要嘅。有冇留意到咧？當你哋做愛心家長啦，當你哋做故事爸媽啦，甚或乎可能家教會會員大會，你哋要上台介紹自己，由校長去宣佈你哋成為家教會成員嘅時候咧，你哋嘅小朋友嗰排咧係特別開心，特別有成功感，仲會特別去宣傳你哋係佢嘅爸爸媽媽。因為其實喺個過程裏邊咧，小朋友好似當你哋係偶像咁樣啦，亦都會覺得好神奇。平時係老師企喺台上面，但係而家係我嘅爸爸媽媽企喺台上面，校長、園長都會特別去介紹佢哋，就會讓佢哋去知道，原來我嘅爸爸媽媽咧都好有心學校嘅事情啦。佢雖然返工好攰，但係佢都願意將佢嘅時間擺喺學校嗰度，希望可以幫助到其他人。咁所以可想而知，其實你哋嘅參與咧，對於小朋友嚟講咧，係非常非常非常之重要嘅。咁家長會話啊，咁係咪真係我而家要即刻去做翻啊？嗱，咁你都要權衡翻自己嗰個嘅時間啊，或者個狀況先嘅。不過我會分享俾你聽啊，點解小朋友會有呢一個嘅狀態咁樣咯？好，咁跟住之後再睇啦，家長嘅參與，咁同時都會包括咗一啲嘅親子活動嘅。因為其實咧，小朋友嘅生命教育咧係應該由屋企裏邊去開始啦。因為其實佢就算翻學，就算翻 N 班都好，最快都係要足2歲嘅時候先可以翻學嘅。咁所以咧喺佢嘅生命裏邊嘅話咧，其實最緊要嘅時候咧，就係喺學校之前嘅嗰2年，即係由屋企嗰度開始嘅。係啦，咁小朋友佢就會從小喺屋企裏邊，其實就已經學識去探索生命嘅意義同埋價值啦。進一步咧，去懂得去點樣去尊重生命，從而咧去珍惜生命嘅。咁要強化咧小朋友生命教育嘅階段嘅話咧，咁其實學校啦、家庭咧，我哋兩者咧係要相輔相成嘅，互相去補給。咁亦都希望家長可以有多啲機會啦，同埋咧加強認識幼兒生命教育。咁喺日常生活之中咧，你多啲以身作則嘅話咧，咁其實亦都可以係作為一個好好嘅示範作用嘅。好，咁頭先講咗啦，除咗咧有老師啦，有家長之外咧，咁其實喺社區嘅輔助嚟講咧，都好重要嘅喎。嗱，試諗下，我哋咧教小朋友咧要打招呼啦，要有禮貌啦。佢對住咧爸爸媽媽或者對住熟悉嘅老師，當然可以好自如咁樣啦。咁但係學完呢種技巧之後，佢能唔能夠主動同保安員又或者同收銀員姨姨咧去做呢一個嘅動作咧？又或者佢哋有冇實踐嘅情景咧？咁其實呢一樣嘢嘅話咧，我哋都好希望咧家長或者好似見到我哋學校咁樣啦，我哋都會成日帶小朋友走出社區嘅。都係希望佢哋從書本、從學校裏邊學嘅內容，可以應用翻咧喺社區之中。咁你見到呢度咧有5大齒輪喺度啦，咁就係希望咧家長可以去知道，原來幼兒生命教育唔單單只係其中一個 party 要做嘅嘢，而係我哋咧要係包括學校、家長同埋社區一齊共同去合作嘅。咁所以當你教完佢一啲嘢之後，你喺社區咧，你帶佢，例如你帶佢去超級市場買嘢啊，又或者你帶佢去買麵包嘅時候，都不妨可以實踐一下。好，咁家長有機會咧，可能見到咧個畫面咧會暗咗少少，係啦，因為電力嘅問題啊。咁而家咧同事嗰度咧都會幫手咧，係啦，去處理一下咧電力嗰度嘅情況嘅。咁但係依家暗咗少少，不過我相信大家都可以繼續睇到個情況啦。係啦，咁我哋繼續咧睇咗個內容先嗱，因為頭先咧講咗好耐，我知道咧幼兒教育咧要好多人幫手嘅，我知道個目的啦同埋定義係啲乜嘢。咁具體內容係啲乜嘢啊？嗱，我哋可以睇一睇咧呢個金字塔啦。頭先咧我咪講話咧嚟緊會有4個講座，係會好具體地有例子話俾大家聽啊。究竟佢點樣去幫小朋友嘅？嗱，咁我哋就會逐層逐層睇嘅。首先第一層咧，底層係人與自己嘅關係。我哋要首先認識咗自己嘅特點啦，自己嘅價值，學識到咧自我接納同埋培養自信心先。繼而嘅話咧，我哋咧就係同其他人嘅關係啦，人與他人，包括咗我哋要學習咧去尊重其他人、關心其他人、欣賞其他人嘅長處。
然後就係人與自然嘅關係。我哋要懂得去感受大自然嘅美好，體會大自然嘅奧秘啦，學識去用尊重嘅態度咧，同大自然和諧共存嘅。跟住去到上面咧，就係人與生命啦。我哋會欣賞生命同埋尋找生命嘅意義同埋價值啦，進而咧實現咧生命之中嘅使命嘅。咁你見到咧底層嗰度嘅話咧，係由自身出發，跟住慢慢個圈圈咧會越放越大，繼而咧就去到他人啦同埋自然等等嘅關係嘅。咁我哋今日咧會每一個部分咧大概講一講嗰個嘅內容先啦，咁然後去到每一次嘅講座裏邊嘅話咧，咁我都會分享咧喺啟思唔同嘅活動或者唔同嘅環境佈置、唔同嘅日程，點樣去幫助小朋友去建立唔同嘅技巧嘅。嗱，咁我哋睇咗人與自己先，咁自己點睇自己嘅生命咧？家長們你點樣對待自己嘅生命呢個旅程咧？其實係會絕對好影響到咧我哋自己嘅小朋友嘅。好，咁呢度有一條嘅問題啦，都想問一問家長，去明白到點解或者係如何去為人父母嘅。咁呢度咧有一個詞語，我相信對於家長嚟講嘅話咧，你哋都會好一聽到呢個詞語咧，就會聯繫到咧你同你小朋友之間嘅關係，就係骨肉啦。嗱，呢個咧係一個咧中國咧專有嘅名詞啦，意味住咧其實子女就係父母咧身體嘅一部分嚟嘅。即係話，其實我哋會善待我哋嘅手，會善待我哋嘅身體。咁而子女係我哋嘅身體嚟㗎嘛，同樣地咧，我哋都要去善待佢。咁具體例子嘅話咧，可以俾大家諗一諗。因為通常家長咧講到呢度就會話，黃園長係啊，我好錫我嘅小朋友㗎，我對佢好好㗎。我咧會好注重佢嘅感受啦，咁樣。咁有一個情景咧，係我哋喺同小朋友傾偈嘅時候咧，我哋都會成日聽到咧，佢會同我哋去講爸爸媽媽咧對佢哋一個情況嘅，就係關於小朋友咧學習或者寫字啊、練琴咁樣。當小朋友咧話媽媽我好攰啊，我練到隻手好攰好痛啦，我唔想練啊。嗱，咁唔知道你哋會唔會咁做？或者如果你哋會咁做嘅時候，下次咧又可以咧一停諗一諗骨肉呢個字先。嗱，有啲家長就話唔得，要練習㗎，因為咧彈琴咧係陶冶性情啊，你咧就快要考級㗎啦，你就快要表演㗎啦，你練多陣先啦。試諗下，如果當你好攰，或者當你咧今日咧去超級市場買好多好多嘢，拎到隻手都紅晒嘅時候，你係會繼續，定係你會擺低，俾自己唞一唞先呢？如果你係會唞一唞，你會善待你嘅手掌嘅時候，都希望記住，其實小朋友就係你哋嘅骨肉。所以當你哋有啲嘢你哋唔想做，覺得辛苦嘅時候，其實你哋嘅小孩一樣都會有呢種嘅感受嘅。咁都希望大家咧可以去明白。嗱，呢個例子咧，通常我講完之後咧，啲家長都會話又係喎，係啦。咁希望嗱，如果未發生過嘅話，就記住先；如果發生咗都唔緊要嘅，我哋記住。係啦，下一次嘅時候，我哋咧做好另一個決定就可以㗎啦。好，咁跟住之後咧，就要攞我哋嘅小冊子出嚟啦。係啦，攞多個拖拿出。OK，好。係啦，好。咁咧，我哋就可以攞我哋嘅小冊子出嚟。咁小冊子咧嘅第二頁嗰度嘅話咧，咁就會有一啲嘅問題啦。咁依家咧都希望咧家長咧可以有2分鐘嘅時間，你哋咧先諗一諗先嘅。嗱，首先第一就係當初咧決定生育嘅原因係啲乜嘢咧？同埋就係回想一下，當初你知道小朋友咧平安出世，你第一個嘅願望係啲乜嘢啊？仲有就係做咗父母之後，你有啲咩轉變呢？嗱，咁你可以揀咧有唔同嘅表達方式嘅，但我都希望你可以盡可能去記錄低你而家呢刻嘅答案。你可以喺 chat room 嗰度講啦，或者 PM 我啦，係啦，就唔會有其他人睇到嘅。如果 PM 嘅話，又或者咧，你可以咧喺你嗰本書仔嗰度去寫低。咁可能都要少少時間嘅。咁而家咧大概俾2分鐘嘅時間，大家去寫一下先。咁我哋咧等陣間就會繼續去分享㗎啦。
好，係各位家長，你哋好啊！嗱，咁時間差唔多啦，咁咧留意到咧，其實每一屆咧家長咧嗰個分享嘅模式都唔同嘅，咁我相信可能好多家長咧都喺度努力填寫緊你嘅小冊子啦，係啦，咁我都分享一下咧，其實以往啦，又或者有啲家長可能 DM 我嘅話咧，佢哋嗰個情況係點樣嘅啦？咁首先就係當初決定生育嘅原因啦，咁有啲家長就會話啊，因為身邊嘅朋友咧都已經開始有小朋友啦，咁佢覺得一個完整嘅家庭咧應該包括咗小朋友嘅，如果唔係咧就會有遺憾啦。唔知道你哋係咪一樣係咁諗咧？咁有啲家長咧就會話啊，因為咧我嘅爸爸媽媽咧好錫我，我都好希望做一個咁好嘅爸爸媽媽。哇，聽到呢樣嘢真係非常之感動，因為咧你相信呢位家長一定係一個好嘅原生家庭。係啦，我亦都相信咧你係一個好好嘅爸爸媽媽，因為你嘅初衷係非常之正面嘅。係啦，咁亦都有啲家長話啊，其實係意外嚟嘅。係啦，咁亦都有啲家長就係講就話哦，因為咧老爺奶奶要咁樣。咁喺第一題嗰度嘅話咧，通常大家嘅答案咧都會係花白一啲嘅，有唔同嘅答案啦。咁但係然後去到第二題啦，回想當初知道小朋友咧平安出世，你第一個嘅願望係啲乜嘢？係啦，咁我相信咧，我哋都做好多唔同嘅家長講座啊，或者生命教育講座啊，或者我哋自己學校咧都會做百日宴啊，做 M 班嘅活動咧。咁好多時候咧，家長咧或者甚至乎功課都好啦。如果問翻家長呢個問題嘅話咧，大家嘅答案都非常之一致嘅，好團結嘅喺呢個時候，就會希望小朋友平安、快樂、健康，係啦。咁我相信呢幾個嘅答案咧，都會係家長們你哋嘅答案嚟嘅。咁喺呢一段嘅時間裏邊，我哋都好希望各位家長好好記住呢一個其實係你哋嘅初衷，係你哋嘅初心。當初小朋友佢出世嘅時候，其實你只係希望佢平安、健康、快樂。咁所以他日可能你做功課啊，你同佢做功課做到好勞氣嘅時候，或者佢都做到好崩潰嘅時候，咁咧請你再諗一諗你嘅初衷。嗱，我知道係會有啲困難嘅，咁但係家長們啊，因為呢個講座咧，其實有陣有啲家長都同我講話，第一年係媽媽聽，第二年咧就媽媽叫爸爸聽嘅。咁唔知道家長們係你係自己一個人聽啊，定係同你嘅伴侶聽？我都好希望咧，你哋大家咧可以係互相去扶持，互相去提醒。他日咧可能有一啲爭執嘅時候，我哋互相去提醒翻我哋嘅另一半。其實我哋當初咧，我哋只係希望我哋嘅小朋友平安快樂㗎咋。如果我哋繼續同佢爭執或者僵持喺呢個位嘅話，我哋就忘記咗我哋嘅初衷啦。係啦，好希望大家可以係記住呢一個情景。嗱，而家咧冇事冇講咧，大家都覺得係嘅係㗎。不過當有事情發生嘅時候，情緒有陣時可能真係會主導咗自己一啲語言表達啦，或者行為。咁而隔離嘅人、隔離嘅屋企人都係好好幫助同埋扶持你嘅人嚟嘅。好，咁跟住之後咧，就係做咗爸爸媽媽之後，你有啲咩轉變啦？例如人生觀嘅轉變啦，性格嘅轉變啦。咁我相信有一樣嘢咧，大家一定唔會否定嘅，就係覺得個責任大咗啊，重擔大咗啊。以前咧話我想去旅行就去旅行，我翻工咧，我覺得太攰啦，我又可以休息一下。咁但係當有咗小朋友嘅時候，有經濟嘅壓力啦，同時間我都相信你哋係會好想做一個身教，好想話俾小朋友聽，縱使有陣時好辛苦，但係爸爸媽媽都會去堅持，咁所以個責任上面其實都會令到你哋覺得好壓迫力好重啦咁樣。咁有啲家長就係話啊，咁其實就要平衡翻各方面咯。以前淨係做打工仔就係 work-life balance，但係而家咧其實我哋都要分配俾家庭啦、俾伴侶啦、俾子女唔同嘅時間。咁時間分配上面，我哋要學識去取捨啦。係啦，咁性格上面有轉變嘅，有家長就話佢耐性少咗，有家長就話佢耐性多咗，收斂咗。咁有啲家長咧就會話，夫婦嘅感情加深咗啦，因為咧大家就好似一個同盟咁樣，係啦，一齊咧去為住同一個目標去進發。咁亦都有啲家長就會話，個夫妻關係咧係轉變咗，轉差咗嘅。咁其實小朋友嘅出現係不停去提醒緊，父母，我哋已經進入咗咧唔同嘅階段啦，而唔係講緊年齡上，係講緊心態上面。我哋面對小朋友咧喺唔同嘅發展嘅時候咧，我哋嗰個應對嘅方法咧或者態度咧都會有唔一樣嘅。咁而咧，我哋其實俾小朋友咧，作為父母啦，俾小朋友最好最好嘅示範咧，其實就係夫妻之間啦，父母之間咧係恩愛幸福。你哋咧有自己嘅事業
家庭主婦都係㗎，都係你哋好重要嘅事業嚟㗎。所以咧，喺屋企度努力去照顧屋企嘅媽媽，你哋都有你哋自己嘅事業嘅，咁亦都有自己嘅社會角色啦。喺小朋友裏邊咧，如果你哋係一個積極樂觀嘅人，其實已經係對佢最好最好嘅榜樣，最好最好嘅禮物。好。好，OK，咁跟住咧，我哋明白咗點解要做人爸爸媽媽啊？跟住咧就要重整自己嘅人生啦。嗱，父母咧其實首先要回顧咗自己走過嘅幾十年嘅人生路啦，去整理翻自身嘅故事先。有一啲嘅事情係美好嘅，我哋想佢繼續發生。好似頭先有家長講話因為我嘅爸爸媽媽係一個好好嘅爸爸媽媽，我都想我嘅小朋友係有同樣嘅經歷。咁咧就係證明你嘅家庭俾咗一啲好寶貴嘅回憶你，咁你可以繼續啦。咁但係難免人生之中，我哋咧唔想遇到，但係都會遇到一啲唔好嘅事情嘅。如果一啲不幸嘅事情嘅話，我哋因為我哋知道嗰個感受，我哋就要記住切記，唔好將一啲唔好嘅嘢 copy 落去我哋嘅小朋友嗰度。係啦，記住唔好嘅嘢我哋唔好 copy。係啦，好嘅嘢就係保留。咁呢個咧其實已經係咧家長教育好重要嘅一環啦。咁而透過你整理你自己嘅人生啦，嗱，好似呢一幅圖咁樣，你會見到咧左手邊咧係咧會擺滿咗好多物品，就好似我哋咧幾十年嘅人生裏邊咧，我哋總會係有唔同嘅回憶、唔同嘅得着、唔同嘅經歷嘅。咁但係如果我哋自己都冇梳理好自己嘅人生，好似呢個櫃桶咁樣，冇一個嘅 pattern，係全部嘢咧都係咧擺埋一堆嘅。咁縱使有再寶貴、再好嘅回憶嘅話咧，其實都好難擺到落嚟咯。咁就好似係大家咧成日都睇好多唔同嘅講座啦，或者睇好多唔同嘅片啦。但係當你嘅思緒好混亂嘅時候咧，其實咧你冇辦法將呢一啲好好嘅概念咧收納好，然後到你用嘅時候，你就會發覺我好似咩都冇咁樣，因為周圍都好亂，揾唔到嘢。咁相反，如果你好似右手邊嗰幅圖咁樣啦，你將你人生嘅櫃桶梳理好晒先，係啦。首先要分翻邊啲係好嘅嘢，邊啲係唔好嘅嘢。咁好嘅嘢我哋保留，唔好嘅嘢我哋知道咁樣唔好，我哋就唔好再帶落去俾其他人。係啦，我哋就可以將佢擺低。咁你就會發覺，咦，原來整理完之後咧，你嘅櫃桶咧係多翻好多位嘅。原來你仲有好多空間去收納好多唔同嘅嘢喺度。咁所以不妨家長們喺好繁忙或者喺香港咧呢個咁急促嘅城市裏邊嘅話咧，你見到而家好多咧靜觀嘅活動咧，或者瑜伽嘅活動啊，頌缽嘅活動咧，其實好受一啲成年人歡迎咧，係因為佢哋都真係好需要一個喘息嘅時間。咁不妨同各位家人去商討一下，係啦，你都重整一下，俾啲時間自己重整一下咧自己嘅一個嘅人生嘅故事。咁我相信你整理完之後嘅話咧，咁其實你對小朋友嘅時候咧，你都會有另外一番嘅感受喺當中嘅。同埋咧，你喺整理嘅過程裏邊咧，都會有家長講話，有陣時咧，我咧都會咧好敏感點解小朋友咧咁慢？但係咧，當我呢個思緒咧冇咁亂，冇咁急，冇咁覺得多嘢嘅時候咧，我就會發覺其實小朋友咁慢係正常嘅。其實我係應該要等佢。所以好多時候，其實小朋友嘅問題咧，當你喺一個平靜嘅狀態之下睇翻咧，你會發覺呢啲問題其實本身應該唔係小朋友嘅問題，而係自己角度上面嘅問題咯。當你有呢一個嘅覺悟同埋有呢個意識嘅時候咧，你就會發覺你睇好多小朋友嘅畫面，或者你同佢一齊行落去嘅時候咧，你就會用一個善待啲嘅眼光啦。你會知道其實呢一樣嘢佢真係要多啲嘅時間，你會多啲嘅包容，自自然咧，你同佢之間嘅關係咧，亦都會係好多嘅。好，跟住之後第三個point 啦，就係講緊強化父母嘅情懷啦，有4個 shot 喺度嘅，係啦，咁就係打啲英文出嚟啦。咁家長們咧可以試下咧，就係喺呢個小冊子裏邊打啦，寫低啦，又或者咧可以打喺 chat room 嗰度。咁如果家長你想 DM 都 OK 嘅，係啦，咁我哋又試下打出嚟先，睇下家長們係啦有啲咩嘅想法喺度。呢個咧就應該比頭先咧嗰個嘅答案咧就會係簡短一啲，咁大家都可以試下咧，係啦，打出嚟先。因為喺過程裏邊嘅話咧，都好似頭先所講啦，就係我哋去回答問題，其實就係我哋一個嘅思考嘅過程，同埋當你將你嘅答案
public 俾其他人嘅時候，其實裏邊都係包含住啊，你要有勇氣啦，你要對自己有信心啦，你要知道，誒，如果有陣時有啲嘢講錯咗，但係唔緊要嘅，係啦，即係你都要呢一個位嘅話，其實呢啲特質都係我哋好想小朋友有。咁但係當你想小朋友有呢個特質嘅時候，你就可以都試下啦。係啦，我哋睇下邊個家長係勇敢嘅家長，係啦，可以試下咧喺 chat room 嗰度咧去打出嚟，乜乜純，乜乜純，乜乜純呢？好，咁我相信咧，家長們可能咧需要多少少嘅時間啦，係啦，咁我哋今次都係第一次嘅講座啦，你會發覺咧，我咧間唔中咧喺啲 PowerPoint slide 嗰度咧就會請家長去分享，係啦，因為我哋都好希望咧就係家長都可以身體力，同埋你就可以感受到，咦，原來有陣時小朋友咧嗰下佢唔表達自己，可能真係未 ready，係啦，咁當你自己有試過呢啲經驗嘅時候。然後當你睇到小朋友，誒嗰下點解佢唔答啊？你回憶翻呢一個情景嘅時候，其實你會發覺，哦係啊，其實當初我都好緊張。咁所以如果佢而家未 ready 嘅時候，唔緊要，我等佢 ready 先。係啦，咁同樣地，黃園長都會等大家 ready 先嘅。嗱，咁不如我而家開估先啦。係啦，呢度睇一睇咧，我哋有邊幾個先。好，咁首先第一咧就係 dictation 啦，係啦，咁小朋友咧細細個嘅時候咧，咁其實佢哋未有太多嘅認知啦，或者都唔係好知事情點樣處理嘅時候，其實好多時候都係靠身邊嘅成年人去俾一個 guidelines 佢，咁佢就直接係做翻出嚟，係啦，你而家要點樣做，咁佢就照做。咁而 direction 嘅話咧，就係當佢哋慢慢去到大個嘅時候嘅話，去到小學嘅時候，嗱，咁我唔知道呢度咧有冇家長可能咧係一個小朋友讀幼稚園，另外一個小朋友讀小學，咁你就會發覺咧，你好多時候都會有一個感嘆就話，唉，佢細個嘅時候唔係咁噶，佢會聽我講，佢會照做噶，但係佢而家已經唔同啦。冇錯啊，爸爸媽媽，因為咧小朋友大個咗之後，佢都會有自己想表達嘅嘢。係啦，咁所以咧，係到佢哋大個嘅時候，我哋作為父母，作為佢哋身邊陪同佢哋嘅成年人嘅時候咧，我哋慢慢要抽身出嚟，慢慢要係俾 direction，俾個方向佢哋，俾佢哋知道嗱，你要我提你你要做功課啊嗱，因為如果你唔做功課咧，你聽日翻到去嘅話，你都要自己去承擔翻個後果喎，係啦，咁即係類似咁樣嘅方向咁樣咯。咁跟住之後到佢再大個啲啦，去到考 DSE 嘅時候啦，去到咧中學嘅科嘅時候啦。咁其實你會知道人生係佢嘅，係啦，你可以俾一啲嘅建議佢，咁但係最終佢點樣 take 或者最終佢點樣去決定都好嘅話，其實都係佢自己去處理翻咯，係啦，我哋只可以做一個嘅建議俾佢。咁然後咧最尾就係 cushion 啦，cushion 嘅話咧俾人一種好舒服嘅感覺啦，好 relax 嘅感覺。咁嘅意思咧，就係希望咧家長咧會明白到就係當小朋友真係長大成人嘅時候，可能去到18歲、20歲，佢大個仔大個女啦，就嚟已經大學啦，或者係大學畢業要做嘢，你會發覺咧其實佢呢個年紀咧已經係足夠可以獨立係噶啦。咁但係我哋都好希望咧家長喺呢個嘅時候嘅話咧，我哋唔係再係俾太多嘅意見佢哋。係啦，因為佢哋都會有佢哋嘅人生要去決定啦。咁但係希望佢哋會明白就係父母咧，永遠都會喺屋企作為一個好嘅 cushion。當你喺出面你翻工，你覺得好辛苦，你覺得咧身邊嘅人唔明白你嘅時候，我哋都好希望咧一路成長落嚟，小朋友去到佢大個嘅時候，佢都會覺得屋企嘅爸爸媽媽就係佢嘅 cushion，就係佢最強大嘅後盾。當我做到好攰嘅時候，我只要挨喺我爸爸媽媽身邊，我就可以得到咧一刻嘅療愈咁樣咯，係啦，咁喺呢個嘅過程裏邊嘅話咧，呢幾個旬你會見到咧，其實家長們咧嗰個嘅抽身咧係要越嚟越多嘅，咁希望咧就家長會明白啦，其實我哋同小朋友嘅相處，我哋要學識去放手。你哋咧可以咧將小朋友當係世界中心去呵護，佢係你哋嘅心肝寶貝，我哋絕對明白。但係其實如果放手嘅話，同樣地係俾小朋友去學識獨立，學識去自己為自己嘅事情去負責任。如果唔係嘅話咧，其實佢係唔能夠有一個完全屬於自己嘅生活嘅，亦都得唔到咧佢應該有嘅成長。係啦，咁所以記住我哋咧喺某一啲嘅時候，我哋要知道我哋咧意見可能咧唔需要俾太多，因為咧你喺佢嘅成長過程裏邊，其實你已經俾咗好多好好嘅價值觀佢，
佢會慢慢內化，然後應用翻喺人生之中嘅。好，跟住之後，另外一個就係你要去諗一諗，究竟你照顧小朋友嘅方向。嗱，咁呢度咧分享咗一幅嘅圖片啦。咁相信咧，如果係有揸車嘅家長們啦，或者你學緊車嘅家長們咧，咁其實你都會知道嘅。係啦，呢一個咧就其實係教車師傅佢嘅剎車掣。係啦，咁咧呢一度咧分享呢幅圖片之前咧，都想分享一句嘅説話啦。係啦，咁我哋咧好多時候咧喺學界度咧，我哋都會稱呢一啲有修養嘅父母咧為呢個伏爾泰主義者嘅。係啦，佢就有一句説話就叫做我唔同意你嘅論點，但我誓死捍衛你説話嘅權利。咁教育同樣地都係咧，我哋唔係唔理我哋唔係要去管小朋友，亦都唔係話完全唔管。喺管同埋唔管之間咧，其實仲有一個中間位，就係守望，就好似呢幅圖咁樣。教車師傅咧，咁其實佢即係大家如果有學車咧，就會知道，咁其實佢係喺非必要嘅時候，佢先會咧去撳呢一個嘅，去踩呢個嘅掣啦。個原因係因為咧，佢唔想貿貿然踩落去，變咗佢會否定咗咧學車嘅人，即係擺翻落去父母同埋親子嘅話，就係下下我哋咧見到有啲嘢我哋自己覺得唔妥嘅時候，就即刻 stop 佢，其實就係咧破壞咗佢之前嘅努力，破壞咗佢勇敢嘗試嘅決心，亦都會影響到佢嘅成長嘅。反而喺呢個時候就係我哋可以咧多啲係喺從旁守護啊，同佢去溝通，但係就唔好太干涉佢嘅行為咯。咁喺過程裏邊，其實小朋友咧，佢同樣地都會有安全感㗎，因為佢會知道如果有啲咩大件事嘅時候，其實爸爸媽媽最後都會喺後面度 support 我、back up 我。但係喺前面，我能夠自己做到嘅，我嘅爸爸媽媽係信我嘅，係俾我去自己去做嘅。係啦，咁希望大家可以記住呢一幅圖，將呢一樣嘢擺翻落去咧小朋友同埋你哋之間嘅關係之中。係啦，咁同樣地啦，同我哋嘅小朋友咧去相處嘅時候咧，咁都好希望咧家長咧可以去降低自己對於小朋友嘅期望嘅。因為頭先講啊，究竟我嗰下我 stop 唔 stop 佢，其實嗰個位就係講緊，因為你內心你有一啲目標你想達到。你覺得佢喺呢刻就應該要做到呢樣嘢，當佢做唔到你嘅目標嘅時候，你就會有一啲嘅干涉喺裏邊。咁但係其實嗰個位係講緊好多時候可能係我哋嘅期望太高，我哋要成日記住，小朋友嘅人生係屬於佢哋自己嘅，冇錯，生命係爸爸媽媽俾佢，但係佢嘅人生係應該有佢自己嘅色彩，有佢自己嘅方向，佢絕對唔係咧我哋父母用嚟實踐夢想嘅工具。咁所以咧，我哋要去愛護同埋包容小朋友整個嘅人啦。整個嘅人嘅意思係講緊佢有好同埋唔好嘅地方，我都係一樣係無條件嘅去愛佢嘅。嗱，咁我記得咧，我哋之前講呢個位嘅時候咧，好多家長都會話啊，我係無條件去愛佢㗎。我好相信咧，家長們咧都係會出盡自己嘅力量啦，去俾最好嘅嘢小朋友。不過有陣時我哋都會聽到咧喺返學放學啊，會有家長啦。或者咧會有照顧者咧，可能會同佢講以下嘅一啲嘅説話嘅。咁呢一啲其實我相信你哋嘅初衷絕對唔係話唔錫小朋友，但係好容易地咧會小朋友會跌咗佢誤區裏邊咯。嗱，我試下講咯，就話啊，你乖啦，你乖啦，你唔喊咧，媽媽就錫你啦；你唔喊咧，媽媽就嚟接你啦。呢一句説話係咪好似你都忍唔住成日講，或者你身邊嘅人都忍唔住成日講咧？咁大家就會諗，咦？呢句説話其實個個爸爸媽媽都係咁講㗎啦，因為我又唔係真係錫佢嘅，只不過我想佢嗰刻唔好喊啫嘛。咁但係原來其實小朋友咧，佢咧接收信息咧係好直向嘅，佢聽到嘅嘢就係，哦，原來我乖，我嘅爸爸媽媽先錫我。咁其實呢一個已經係一個有條件嘅愛。無條件嘅愛係講緊，無論佢點樣，你都會去愛佢，你去接納佢。咁所以喺我哋同小朋友講嘢同埋溝通之間咧，你會見到咧，由我哋 M 班或者 K1 嘅老師咧，好多時候都會提家長就係話，哦，你開心地同佢講拜拜就可以啦，陣間見。係啦，咁其實佢就會可以慢慢去 settle 到咯。咁其實老師去講呢樣嘢嘅背後，都係希望俾家長去知道，其實我哋嘅反應，我哋嘅言語係會好影響到小朋友嘅。咁而呢一句其實可能係你嘅無心之失，但係可能慢慢喺佢嘅潛移默化裏邊，佢就種咗呢一個嘅種子。
咁而好乖嘅小朋友，佢就會覺得 OK，我要爸爸媽媽錫我，我要爸爸媽媽接我，所以我就好乖，我就要做晒佢要求我嘅嘢，就算我唔想，我都要做。但係呢一樣嘢又係咪你哋想要嘅效果咧？我哋就要去諗一諗啦。好，跟住之後再睇動力比技巧來得重要。生小朋友咧係冇得退貨嘅，我哋買好多嘢咧都會有一個嘅即係後悔嘅期啦，可以去退翻貨啦。咁但係做爸爸媽媽呢份工作係冇得辭職嘅，係啦，亦都小朋友亦都冇得退貨啦。咁對於最不幸嘅小朋友嚟講咧，其實我哋會知道最不幸嘅小朋友係有一對唔想做佢父母嘅人做咗佢嘅父母。咁所以調翻轉嚟講嘅話，就係只要爸爸媽媽你哋係好願意去做呢一個角色，好嚮往做爸爸媽媽嘅話，只要你有呢股動力，就算你呢一刻，哎呀，我好似頭先黃園長你講嗰啲誤區，我全部都入晒喎，我係咪好差？千祈唔好咁諗。其實你今日去參加呢個講座，或者你用呢個星期六，我相信好多家長可能放緊假啦，你用你星期六放假嘅時間，你唔係攤喺張床度。你唔係可能去睇 reels 或者唔係去做其他嘢，你係參加咗呢個講座，其實我相信你已經係咧有嗰個動力喺度㗎啦。所以千祈唔好因為而家呢一刻未做到，或者好似做錯咗好多嘢而放棄，因為其實呢個動力呢個初衷咧係比技巧係重要好多嘅。因為只要你相信你係想做好爸爸媽媽，你就會諗好多好多唔同嘅方法，好多好多唔同嘅技巧咧，去令到自己有所提升咯。咁所以好好記住，動力係比技巧來得重要嘅，好好保持住你嘅初心。做爸爸媽媽咧，其實係冇方程式可以跟嘅，唔會話有個食譜啊，我跟住我咁樣去猜啲麵粉，我嘅水嘅比例係咁樣去做好嘅話咧，我就可以整到個好靚嘅蛋糕、好靚嘅麵包，係絕對冇嘅。咁正正係因為咧，每一個小朋友佢嘅特質都有唔一樣。喺某一個小朋友、某一個家庭，你見到佢哋好似好成功咁，但係嗰一套擺翻落嚟，係未必會成功嘅，咁但係只要你 keep 住，我哋一齊尋求一個好嘅方法，一個適合自己家庭嘅方法，你有呢個動力嘅話咧，其實你遲早都會學到唔同嘅技巧嘅。家長嘅生涯咧，係為人父母者咧一個個人持續嘅發展啦。從為人父母去到之後，你哋做人哋嘅爺爺嫲嫲、公公婆婆，其實喺唔同階段裏邊都係有唔同嘅成長機遇嘅。好希望家長咧可以好好活在當下。從來冇人講過當下一定係順順利利嘅。咁但係我哋難得嚟到呢一個世界，嚟到呢一個生命嘅旅程嘅時候，我哋可以將唔同嘅體驗，甜酸苦辣都好，我哋都係作為我哋今趟旅程嘅一個回憶，好好去令到自己去吸收、成長同埋享受。好，咁跟住咧，再到翻嚟呢一度啦，咁你會見到咧呢一個嘅金字塔啦。我哋咧講咗咧人與自己，跟住再落去就係人與他人啦。好，呢度我哋咧有一啲問題問大家嗱，今次咧係咧俾大家填 A、B、C 就 OK 嘅啦。大家又可以，如果你 ready 嘅話咧，又可以試下喎。嗱，首先睇一睇先。他很愛他，他細細的瓜子臉，彎彎的峨眉，面色白潔，美麗動人。可惜有一天，他不幸遇上了車禍，痊愈後，臉上留下幾道大大醜陋疤痕。你覺得他會一如以往地愛他嗎？A. 他一定會。B. 他一定不會。C. 他可能會。家長們，你哋又試下，係啦，踏出第一步，我哋試下喺聊天室嗰度咧，係啦，打低你嘅答案先。你會揀 A、B 定 C？哇，好欣賞遞補性嘅家長啊，係啦，C，佢可能會，好，咁其他家長，知你哋又會點樣咧？係啦，即刻讚好先要，係啦，青衣嘅家長都係講 C，他可能會。係啦，我哋又即刻讚好你先嗱，見到小朋友做得好嘅地方咧，你係即刻讚佢話，我好欣賞你有努力嘗試啊！好，馬灣嘅家長都係覺得係 C 嘅嗱，咁我哋再嚟多一題咯，好唔好？好嗱，呢個另外一樣嗱，好，我交叉咗先呢度。好，他很愛他，他是商界精英，哇，敢打敢拼。忽然有一天，他破產了，你覺得他還會像以前一樣愛他嗎？
個答案都一樣嘅，A 係會啦，B 係唔會啦，C 係可能會。咁今次究竟係咪繼續係 C 咧？我哋嚟睇一睇先。好，家長係 C 嘅。好 C。誒，大家都係好有保留嘅家長，我相信呢一批嘅家長咧都係穩陣派嘅，係咪啊？係咪平時好多時候咧，你哋都係咧做好多決定嘅時候都係諗清楚，然後再做，係咪啊？所以個答案上面咧都係會有啲保留嘅，係啦。好，嗱，咁頭先咧你哋就答咗啦，大家咧都係 C 啦。咁唔知道你哋咧聽呢個問題嘅時候，潛意識係咪將裏邊嘅男仔他、女仔他當成咗戀人嘅關係咧？但係其實呢條題目咧，從來都冇講過佢哋係戀人關係嘅喎。嗱，而家又諗下咯喎，第一題個男仔嘅他咧，其實係個女仔他嘅父親嚟嘅。即係爸爸好愛佢嘅女兒，佢嘅女兒好靚㗎，但係咧好唔好彩遇到車禍，有疤痕喎。你覺得個爸爸會點樣啊？第二題，個女仔她係男仔他嘅媽媽，媽媽好錫呢個仔仔㗎，佢係商界嘅精英，但係佢破咗產之後，你又覺得佢會點樣呢？好，咁又試下答下先。嗱，我見到，家長們係。好，睇一睇先，有冇見到啊？有冇見到有唔一樣嘅地方啊？我記得咧，之前咧我哋講呢條題目嘅時候咧，有啲家長同我講，哇，我起雞皮啊！我咧冇諗過原來會係咁樣嘅 twist，我冇諗過原來個答案會咁唔一樣。其實呢兩條題目正正就係反映咗呢個世界上面有一種愛係自古以嚟恆久不變嘅，就係父母對小朋友嘅愛。係啦，咁請你哋好好去記住呢一份嘅愛。以下咧有一段片段想分享俾大家嘅。每次咧講到咧人同人之間嘅關係嘅時候咧，我哋咧都會好不自覺咁樣出現咗咧同理心，會聯想到同理心呢一樣嘢。呢個小兔釣魚嘅故事擺翻落去你同小朋友相處之間，有冇遇到呢一啲嘅情景啊？有冇遇到一啲你覺得咁樣先係好，但係對方唔接受嘅事情發生過咧？嗱，你可以試下咧喺小冊子嗰度去寫低啦，又或者可以喺我哋嘅 chat room 嗰度咧去打出嚟嘅。係啦，可能兩個就太長，咁你可以寫住一個先，咁你之後就喺小冊子嗰度咧再寫咯。咁我又俾啲情景大家去諗下啦。嗱，啟思咧咪成日好多 play day 嘅，係咪啊？play day 嘅話咧，咁通常咧有儀式感嘅家長啦，即係我哋都會分儀式感嘅家長咧，通常佢哋咧就會話：哇！我一早咧已經喺淘寶度咧，我睇晒咧你哋咧一年裏邊有啲咩主題，然後咧我就喺淘寶嗰度買晒啲嘢㗎啦。有冇家長係咁樣嘅操作㗎？即係哇，仔仔正啊！嚟緊咧，呢個主題咧係扮迪士尼嘅系列啊！我幫你買定唐老鴨嗰套衫啦，嗰個屁股好得意噶，你一路行嘅時候咧，扭扭扭好可愛噶。有冇呢啲情景喺屋企度出現過？咦，可能係咪講完呢啲例子之後就大家有個感覺？Yes，係咪家長？係啦，Andy 咧，好，不過爸爸麻煩你幫我哋轉翻你嗰個
嘅名先，係啦，因為我哋幫你去 mark 翻個 record。嗱，點解我講呢一樣嘢咧？因為其實咧，雖然我係園長，我好即係我唔會入班啦。咁但係咧，因為我哋都會咧我都會唔同時間入去課室度咧，同小朋友傾偈啊，同小朋友玩啊咁樣。我自己都玩得好投入嘅。不過咧，我哋就會發覺咧，低高班嘅小朋友咧，好多時候咧就會喺生日會嘅時候咧，就會行過嚟同我傾偈，想有啲嘢揾我幫手。點解咁講咧？就因為佢哋會話。其實咧，我已經唔想着呢套唐老鴨衫啦，因為咧，你哋知唔知點解啊？嗱，因為喺我哋嘅角度，我哋會覺得，哇，你梗係咧要着唐老鴨衫啦，咪完全 match 到嗰個迪士尼嘅主題咯。嗱，呢套衫咧又咁樣嘅造型嘅話，你可以着多幾年又慳錢喎。咁但係你知唔知小朋友角度係點樣咧？尤其 K2-3，嗱，如果你連而家呢度有 K2-3嘅家長嘅話咧，你哋真係要去諗一諗之後嘅決定。係咪可以轉一轉個方式？因為咧 K2-3嘅小朋友會同我哋講話，因為咧 Playday 好多嘢玩㗎。平時咧，如果我哋要着唐老鴨嗰套衫咧，我去洗手間嘅時候啊，我要揾老師幫我拉拉鏈啦，我又要除低套衫，又要好驚去整濕啦，然後再去廁所啦，然後再着翻啦，咁可能就會少咗一啲玩遊戲嘅時間㗎喎。家長們，你哋有冇諗過，原來小朋友嘅角度係唔一樣嘅喎？原來小朋友喺 Playday 裏邊，佢哋着重嘅未必係嗰件衫係咪完全 match 個主題，反而係佢有冇足夠嘅時間去 enjoy 嗰個活動。而呢一樣嘢，家長們，你哋有冇試過同小朋友傾過啊？有冇試過問過小朋友佢哋嘅感受係點樣？如果冇嘅話，我哋記住呢一個小兔釣魚嘅例子，記住黃園長呢個唐老鴨衫嘅情景。當下一次學校有其他活動嘅時候，我哋不妨同小朋友一齊去傾下，因為可能同你同佢傾嘅過程裏邊咧，你會發覺原來我嘅小朋友咧時間管理對於佢嚟講都好緊要嘅喎。係啦，佢會諗點樣用一個咧快啲嘅方法，又既符合到個造型，但係同時間又唔會影響到自己玩其他活動。咁呢一樣嘢嘅話，希望家長係啦記住。咁之後如果你哋有其他分享都可以咧寫喺咧我哋呢一個嘅小冊子嗰度嘅。好，跟住我哋再睇啦。人與他人，咁最直接嘅一定係家庭嘅關係啦，有原生家庭同埋再生家庭。咁人一生咧就會有兩個家庭啦。第一個係原生家庭先嘅，咁就係有爸爸媽媽嘅家庭啦。你喺呢個家庭嗰度出世成長，有父母，亦都會有兄弟姊妹。而橙色呢一個嘅話咧，另外一個嘅話咧，就係一個再生家庭，就係當你成長咗之後，你進入婚姻生活啦，你建立嘅家庭，你自己係當家，你自己係呢個再生家庭嘅主人翁，咁就叫做再生家庭啦。好，OK，嗱，咁呢度咧有 A、B、C 咧三個咧唔同嘅畫面嘅啦。頭先講再生家庭啦，你留意一下咧，嗰啲橢圓形嘅大細啦，佢哋重疊嗰個位。A 嘅話咧，你會見到原生家庭咧係大過再生家庭嘅，再生家庭咧係依附離開唔到咧原生家庭嘅影響同埋控制嘅。好，你諗下，咦，你屋企係點樣咧？跟住另外一個情景啦 ，B 就係原生家庭同埋再生家庭。你見到咧，佢哋兩個嘅大細係一樣嘅，即係代表咧佢哋各自嗰個嘅控制權其實係一樣，但係中間係冇重疊嘅位，即係佢哋咧係各有各自己嘅家庭，中間咧係冇重疊位，係各有各自己嘅世界嘅。好，跟住再睇啦，就係原生家庭係比較細啲啦。再生家庭係大啲，即係話咧，你嗰個控制權係會比較大啲嘅。咁你係喺家庭上面咧，你係會有自己嘅一套嘅做法啦。咁但係同時間你見到因為有重疊嘅位，所以你哋同過去咧都仍然有關聯喺度嘅。好啦，咁而家又係簡單回答嘅時候 A、B、C， 你覺得邊一種關係係最理想嘅，係最好嘅？係啦，我哋可以試下打喺 chat room 嗰度。好，哇，好欣賞家長們啊，係啦，而家咧係啦，回答得好快喎。C。
好，咁我見到咧，係啦，家長們咧都係揀 C 嘅，C 嘅話即係話咧，其實你嗰個嘅主控權係會大啲啦，但係依然你同原生家庭咧都係會有一定嘅聯繫嘅喎。嗱，咁我哋記住呢幅圖，然後我哋將呢一個嘅概念擺翻落去父母同埋仔女啦，咁又睇下咯喎。其實原來咧原生家庭同埋再生家庭嘅關係咧，就好似父母同仔女咁。一開始嘅時候，即係好似你哋而家呢個階段啦，子女任何嘅安排，所有嘅嘢咧，都係父母嘅控制之內嘅，即係包括咗佢讀邊一間學校啦，住邊度啦，咁基本上所有嘅嘢咧都係咧由父母去安排，子女係跟住嘅。跟住到去佢哋慢慢大個嘅時候，有冇留意到啊？子女嗰個橢圓形咧放大咗，同埋咧會有少少離開咗嘅，但係仍然係有聯繫，就好似去到你哋咧中小學嘅階段啦，去到佢哋咧反叛期嘅時候啦，佢會覺得我有我自己嘅人生，但係同時間我都要知道，我都係要繼續喺呢個家庭裏邊嘅。好，跟住再嚟呢一個，你見到咧，大家咧其實嗰個嘅比例咧係一樣嘅大細比例，重疊，亦都又繼續有啦，係啦，大家嘅關係咧就好似平起平坐咁樣，咁就會比較接近係喺大學時期嘅時候啦，係啦，家長會話哇好遠喎，而家小朋友讀緊 M 班啫喎，其實咧喺小朋友嘅成長裏邊咧，眨下眼就過㗎啦。好似我哋呢個 program 咁，我哋眨下眼已經第5年去做，所以其實時間係過得好快。你好快你就要面對你嘅小朋友會開始同你講，你要尊重我，你要聽我講，係大家係平起平坐嘅。跟住再落嚟，係啦，就會係呢一幅圖啦。你會見到咧仔女嘅世界更加大，就好似頭先咧大家咧揀 C 咁樣。係啦，就係咧小朋友佢會有自己嘅一個家庭嘅。好，咁然後我哋就嚟少少自問自答嘅環節啦。呢一個咧係咧裏邊可能都會有一啲比較私人少少嘅嘢啦，同埋我覺得都係一個自己同自己對話嘅時候嘅。係啦，咁如果你好想分享，你可以打喺聊天室，不過你都可以咧係自己去諗，自己去回答翻，亦都可以寫喺小冊子嗰度。好，首先第一樣就係原生家庭對我最大嘅影響係啲乜嘢啊？第二，你覺得你身上面嘅優缺點同父母有冇關係㗎？同樣嘅情況，你認為會出現喺你同埋子女身上面嗎？第四，你覺得你身上面嘅優缺點同你嘅父母有冇關係㗎？我哋可以咧，係啦，思考一下先。原生家庭同我哋自己成立嘅嗰個家庭，邊個家庭會影響得多啲呢？到底呢一啲你記得嘅事情對你影響嘅人生大啲，定係一啲你記得嘅事情或者好細個發生嘅事情對你影響會大一啲啊？原來呢一個人咧，係啦，細細個佢嘅成長環境咧，係對佢嘅性格同埋觀念咧產生咗好重要嘅影響嘅。所以當大家喺思考呢4條問題嘅時候，你會慢慢發覺，其實原來一個人係最受原生家庭去影響嘅。你嘅原生家庭所有嘅片段啦，所有嘅習俗啦、思維模式啦、情感模式、行為模式咧，其實好多時候都會影響到你大個點樣去做嘅。即係話，其實我哋嘅爸爸媽媽當初點樣對我哋好容易會不自覺用咗同樣嘅方式咧去對我哋嘅小朋友嘅。頭先嘅分享裏邊，有家長好幸運，佢嘅爸爸媽媽同佢有好美好嘅童年回憶。但係我哋都有聽過有家長分享，我唔要成為好似我爸爸媽媽咁樣嘅人，我要同佢唔一樣。咁我相信喺你嘅成長嘅過程裏邊，你必定係經歷咗好多好多唔同嘅片段。咁我哋知道咗原生家庭對我哋嘅影響之後，咁其實原生家庭係應該要做到啲乜嘢咧？佢應該要點做咧？誒，等等啊，等等先。好，OK。
好，原生家庭嘅愛其實係應該愛而不寵溺，教導而不控制，關懷而不包辦，懲罰而不覺得被拋棄。有家長同我講咧，話佢 cap 低咗呢個圖嘅，因為佢覺得呢幾樣嘢好重要。但係佢同時間同我講，原來知易行難，知道好容易，但係唔係知道呢樣嘢，但係做嘅時候好難。冇錯，呢四樣嘢係一個原生家庭嘅愛最高嘅境界。咁但係當我哋可能未做到嘅時候，我哋都要好似頭先咁樣，保持住我哋嘅一個嘅動力。咁可能有家長就會講吓，但係其實我嘅爸爸媽媽，我嘅原生家庭都冇俾一個好好嘅經驗我喎，我會做到咩？頭先所講，動力比技巧重要。只要你相信，你只要整理好自己嘅人生，你分咗一啲好同埋唔好嘅嘢，好嘅嘢繼續，唔好嘅嘢我哋擺低喺過去，其實就會有機會去改變到噶啦。同埋另一個位都好希望大家可以同自己嘅內在小孩可以做一個嘅和解，明白到如果當你嘅爸爸媽媽冇俾一個好嘅原生家庭你，請你唔好怪佢哋。因為其實好多時候係因為本身佢哋嘅爸爸媽媽都冇俾一個好嘅原生家庭俾佢哋，所以喺呢個時候，我哋唔係要去揾個源頭，唔係要去揾邊度出咗錯啊，而係我哋要去諗我哋嘅方向。如果爸爸媽媽仲有一啲可能係未療愈嘅創傷或者問題嘅時候，可能佢哋就冇意識到，然後就唔覺意將呢一啲嘢帶咗落去小朋友嗰度。咁但係當我哋而家認知到呢樣嘢係唔好嘅時候，我哋就要阻止佢，唔好將呢一個唔好嘅創傷、唔好嘅遺憾再帶落去我哋嘅小朋友嗰度。係啦，咁而本身家長可能自己都會有一啲嘅局限性啦，或者以前嘅爸爸媽媽其實喺時代或者喺教育制度上面，佢哋都會有佢哋嘅局限性喺度嘅。咁只要我哋好好去記住，我哋唔好將唔好嘅事情再喺其他人嘅人生之中重現咧，就可以噶啦。好，咁在座各位啦，都係已成父母，其實你而家嘅家庭，將來亦都會成為咧亦都係你小朋友嘅原生家庭啦。咁所以其實你而家係一路喺度創造緊一個文化同埋傳承嘅。縱使可能你曾經真係喺原生家庭受過一啲嘅傷害，過去嘅嘢可能係一啲唔啱嘅事情，有遺憾喺當中。咁我哋記住，我哋唔好將自己童年嘅一啲遺憾 copy 落去其他小朋友嗰度。咁其實阻截咗之後，我哋有一定嘅自省嘅意識啦，不停反思，不停去修正嘅話，咁其實亦都可以阻截到嘅。希望我哋咧時刻提醒自己，唔好讓今天嘅孩子咧重複我哋昨天嘅傷痛，而過去好嘅經驗就應該要承傳落嚟啦。只要你自己去意識到，誒，原來我有呢一方面嘅缺點或者呢方面嘅短板，我意識到之後，你避免做呢一樣嘢，然後不停去學習，咁令到自己嘅內心可以豐富一啲啦，正向一啲啦。咁其實你嘅再生家庭咧，都可以再次踏去幸福嘅路軌上面嘅。好，每個人背後咧都會有一個故事啦，每個人咧都係各自故事裏邊嘅主角嘅，邊個都取代唔到邊個，所以每個人其實都會有自己嘅傷口，或輕或重，或深或淺，呢啲嘢其實都係只有自己去知道。原生家庭係每一個人咧生命最初最重要嘅關係，我哋可能或多或少曾經都有受傷過，但係記住，千祈唔好將原生家庭嘅問題咧當係自己唔肯成長、唔肯改變嘅藉口。當日我受到呢一種嘅對待，我覺得唔好，我就要去改變。亦都知道可能有，因為咧都希望家長去明白啦，或者你自己親歷其境嘅時候，你都會去明白。有陣時因為有一啲嘅創傷咧，可能有啲人花一輩子都走唔出個陰影。咁我哋既然知道個傷害咁大嘅時候，我哋就要好好去把關。不過記住，就算有創傷都好，都唔代表你嘅人生已經完結嘅，因為其實咧有好多人咧都係能夠可以透過自身其他嘅經歷咧，可以有一個修復嘅能力喺度。所以每一個人嘅幸福，每一個人嘅快樂，其實都係咧喺自己嘅手上面嘅。原生家庭嘅遺憾，其實都可以成為你再生家庭第二次改造嘅機會。
好，跟住就有一條嘅問題啦。但係我諗呢個咧都係咧好多人咧喺好攰嘅時候就會去諗一諗，你嘅人生同埋子女嘅培育，你會邊樣擺喺第一位咧？又可以試下係寫個一或者寫個二字喺度嘅。好哦，青衣嘅家長1+2等於3，有第二個 pattern 出嚟喎，非常之好。好，咁其他家長咧？係啦，其他家長你哋係會揀一定係揀二咧？咁其實咧呢一條題目咧唔係陷阱題嚟嘅，家長們唔使擔心。係啦，係每個人嘅人生啦，佢哋都會有唔同嘅價值觀，因為佢哋嘅經歷都唔一樣，所以我哋唔會去判斷你呢個揀一係啱，揀二就係唔啱。係啦，咁但係呢一個位點解我會有呢條題目去俾大家咧？就係希望大家去諗一諗嗱，因為呢一度咧，其實咧我哋都會發覺咧，如果普遍揀二子女培育嘅家長嘅話咧，佢哋往往都會將小朋友擺喺第一位啦，咁其實會好容易有一個誤區喺度嘅啦。咁記住，容易有誤區唔代表你會跌入呢個誤區度嘅喎，所以唔係話你唔可以揀子女培育，只不過係當你將子女擺喺第一位嘅時候，你有機會會因為咁樣而對佢抱有好大嘅期望啦，又或者會唔覺意將自己嘅夢想，例如我當年咧我哋屋企好窮困，我冇得去學芭蕾舞。我想我嘅小朋友學嗱，呢一樣嘢咧，其實係我哋都會成日聽到嘅，係啦。咁但係呢一個位嘅話，就係講緊就係，因為你當你對子女有期望嘅時候啦，或者你唔覺意將小朋友成為咗你去修復你童年遺憾嘅工具嘅時候咧，其實你慢慢咧，你就會令到小朋友變咗，佢唔係為自己而活。佢只係活出咗爸爸媽媽想要嘅嗰條道路，但係只要你記住，你避免咗呢一樣嘢嘅話咧，咁其實係冇問題嘅，係啦。咁所以呢個位可以去諗一諗。咁亦都係咁講啦。嗱，既然子女有子女嘅人生，咁不妨你都可以多啲重視你嘅人生。其實所有嘢咧都係一個時間分配嚟嘅，所以唔需要擔心話我係咪一定要揀？一定係揀二，係啦。其實揀兩樣都冇問題，只不過你揀二嘅時候，我哋會發現家長會容易落咗呢個誤區，對佢有期望，然後期望達唔到嘅時候，就係傷害到親子關係。因為有陣時有啲嘅説話，你唔覺意講出嚟，但係其實小朋友佢喺原生家庭，佢收到啲咩信息，就會影響到佢第時大個點樣睇自己，點樣睇人同佢嘅關係咯。好，跟住之後再落嚟。好，咁我哋要好好記住啦，我哋千祈唔好用自己咧嘅有限去理解同埋指導一個無限嘅小朋友。一個人咧喺家庭裏邊咧繼承同埋薰陶咧，最重要嘅其實係嗰個思維模式。所以咧，其實家長嘅思維模式係好影響到一個小朋友嘅。如果你係一個積極思維嘅人咧，其實你好容易就培養到正向積極思維嘅小朋友。相反，如果消極嘅話，你嘅小朋友都會係容易可能會有消極嘅狀況喺度嘅。咁所以真心地想送一句説話俾大家，就係唔好用自己有限嘅眼光去理解同埋去指導小朋友。如果唔係嘅話，就算佢再叻再叻，你指導得再好，佢只不過係另一個你，但係佢就冇咗原本嘅自己。你嘅今天就係孩子嘅明天，所以改變孩子由自己開始。其實你哋已經係做緊㗎啦。頭先見唔見到啊？嗱，一開始咧，大家咧喺 chat room 度講嘢都有啲緊張喎。咁但係原來當你 ready，或者原來可能答啲短啲嘅問題，你會嘗試嘅時候，咁其實你已經有改變咯。你呢個改變，你已經可以好理直氣壯地話俾小朋友聽。係啊，當初爸爸媽媽都真係好緊張㗎，我驚我答錯，但係我最後有嘗試。我試完之後，我發覺其實原來唔使驚㗎，就算錯咗都唔使驚，因為我表達咗係勇敢嘅表現，同埋我表達完原來錯咗之後，我就會知道啱係應該係點樣咯。好，跟住之後再睇啦。
嗱，今日咧嗰個理論上面係會比較多少少㗎，都好多謝家長繼續嘅堅持。跟住睇人與自然啦，農夫嘅故事。假如你係一個農夫，你買咗蘋果嘅種子，但係你見到隔離嘅農夫種嗰個土好大，於是你就用咗佢嘅方法去種個蘋果，結果會係點樣啊？當然係唔會種到個土出嚟啦，因為本身你呢個就係一個蘋果嘅種子嚟㗎嘛。咁其實呢一個故事，我哋擺翻落去同小朋友嘅相處，同小朋友嘅成長都係一樣。植物有佢嘅成長規律，其實人小朋友成長亦都會有佢嘅規律嘅。無論如何，蘋果嘅種子一定冇可能種出土嚟，所以咧你嘅努力嘅話咧，只係會決定到啊，種唔種到嗰個蘋果啦？個蘋果係甜定係大定係細？但係亦都唔會因為改變咗方法，就會令到本身嗰個人嘅特質有所改變咯。咁反而一棵植物可以能夠盡情嘅去成長，佢嚟到呢個世界裏邊，佢可以享受到咧發芽啦，跟住有果實啦，咁其實已經係人生好美麗嘅一個時刻嚟㗎啦。咁而農夫呢一個職業嘅話咧，亦都係我可喺香港就可能少啲接觸啦。咁但係其實農夫咧係一個咧最了解大自然嘅人啦，佢嘅態度亦都好值得我哋學習嘅喎，因為佢深深去明白。其實唔係要同大自然去對抗，反而係要同大自然和平共處。所以佢哋從來都唔會去埋怨啊太陽好猛烈啊，雨水唔足夠啊，反而係佢哋知道唔同嘅大自然狀態，我哋就要做唔同嘅嘢。我哋唔會去強求，反而係順應住個大自然，我哋去做第二啲嘢去幫助。所以你見到佢哋咧係非常之知足同埋無憂無慮啦。擺翻落去教小朋友，同樣地。我哋都係要知道咧，佢嘅規律係點樣嘅。種子嘅故事，每個小朋友咧其實都係一粒嘅種子啦，但係每一粒種子嘅成長期都不盡相同。有啲一開始就已經會開到好靚嘅花噶啦，但係有一啲佢就需要漫長嘅等待先會長出嫩芽。呢個世界上面實在有太多太多嘅可能性啦。如果你一味只係望住人哋朵花點樣開得靚嘅話，其實往往你會錯過咗自己嘅種子成長嘅過程。也許你嘅種子永遠都唔會開花，因為我相信如果第一下睇嘅話，可能大家都會有種失落嘅感覺。但係當我哋經歷咗前面嘅講解，我哋知道要明白規律，種子亦都有唔同嘅時候，可能大家嘅答案會有唔同。也許你嘅種子永遠都唔會開花，因為那是一棵參天大樹。當今嘅世界上面咧，我哋少咗，不過不得不承認咧，我哋以前細個嘅時候成日都會聽噶嘛，唔好俾小朋友咧輸喺起跑線嗰度，我哋要快啲。咁所以其實我哋以前細個嗰一套植入咗喺我哋嘅腦袋度嘅時候咧，我哋潛意識咧其實對於生活咧都會有一個嘅期盼喺度啦，都會有心急嘅時候。都會好想佢哋，哇，好優秀、好強大、好乖啊！但係往往就係唔記得咗，當我哋追趕嘅時候，其實忘記咗小朋友咧，所有嘅嘢咧都係有佢嘅規律，忘記咗其實喺小朋友生命嘅旅途裏邊，其實佢先係佢自己嘅主人翁咯。每一個人咧，其實佢都係一個嘅天才啦，每個人都有咧唔同嘅能力嘅。如果你用爬樹嘅能力去判斷一條魚有幾多才幹嘅話，其實佢成個人生就會覺得，我就係一個好差嘅人咯。咁所以我哋要去俾一個適合小朋友成長嘅環境啦，同時間唔好用你嘅標準去評價小朋友成為誰，只係咧家長嘅主觀意識。對於小朋友嚟講，佢更加要知道嘅係究竟我係邊個，而唔係成為邊個嘅某一個人。好，跟住咁嗱，我哋學咗規律啦嘛，係咪？嗱，呢度見到一樣嘢咧，唔中意睇書，然後變到一個良好嘅閱讀習慣，點做㗎？係咪好多家長都想試下咧？都想小朋友做到咧？嗱，我哋睇一睇呢一個嘅階梯咯喎。好，我哋睇一睇先。A 完全冇做功課啦，跟住之後亂做功課，認真做少少功課，亂做全部嘅功課，做全部功課，有啲亂做，有啲認真做。同埋去到最尾，認真做晒所有嘅功課。咦？呢一樣嘢係咪大家都經歷緊啊？或者 N 班同 K1 嘅家長
可能都聽到其他嘅朋友仔分享嚟緊會咁喎。咁我相信喺理想之中，大家一定會係想我嘅小朋友認真做晒所有功課啦。但係現實往往可能未去到上面嘅，可能係前面嗰度。其實呢一個嘅階梯咧，就係希望俾大家知道，原來所有嘅成長咧都係漸進式嘅，一步一腳印，由完全唔做功課去到認真地做晒所有功課，其實都有唔同嘅階段㗎。咁所以我哋唔可以要小朋友一步登天，我哋只可以咧希望咧佢留意到、珍惜佢每一日進步嘅位。當佢每日進步少少，每日進步少少，其實已經好值得鼓勵㗎啦。千祈唔好咧，俾功課壓力咧去影響到你哋嘅關係。咁同樣地，係啦，同樣嘅道理。咁只要我哋明白咗之後，我哋明白咗原來要明白小朋友嘅規律啦，會知道所有嘢咧都係階段嘅話，咁其實擺喺小朋友教養嗰度嘅話，由唔中意睇書去到有自動自覺自己嘅閱讀習慣嘅話，其實我哋中間都係要經歷唔同嘅階段，一步一步嚟。係啦，只要我哋咧，望住我哋嘅目標，一步一腳印嘅話，咁相信大家咧，其實都可以慢慢上去階梯上嘅。好，跟住係啦，今日嘅內容非常之豐富，差唔多完嘅啦。好，最後就係人與生命。好，喺呢度咧，想咧送一番嘅説話俾大家啦。生命咧係一趟開往終點嘅列車，每個人嘅旅程都不盡相同。可惜我哋都不能夠陪伴彼此全程。我陪你成長，卻未必要求你是我到老。我的努力不全是為了你，而是我們在一起的日子。你覺得高興，我看着開心就已經足夠。畢竟你的未來我不能參與。成日咧，可能咧都會有人問啦，即係無論你生仔定未生仔，都會問啊，點解你要生小朋友啊？傳宗接代，養兒防老。但係其實有冇諗過，其實我哋只要呢一個生命或者每一個生命健康存在喺呢個世界度，走過呢一趟旅程，其實就已經係一個好美麗嘅回憶咧。家長們，其實我哋都唔能夠去否認，我哋最多只係能夠參與到小朋友一半嘅人生，係啦。咁既然我哋唔能夠參與佢嘅全程嘅時候，我哋係咪應該要好好活在當下呢？我哋永遠都唔知道聽日或者下一秒會發生啲乜嘢嘅事情，咁但係正正係因為喺生死之間，喺意外之間就係咁殘酷，人類人命就係咁渺小嘅時候。反而提醒咗我哋，原來當下係最重要。原來你只要享受到當下，其實就已經足夠啦。好，最後送上龍應台嘅目送。喺個 program 裏邊咧，我哋會分享一啲好文章啦，或者一啲書啦，都希望大家咧透過除咗講座啦，或者可能你當聽 podcast 咁樣聽黃園長講嘢啦，咁同時間都可以睇文章，係啦，睇書去了解，同埋可以有一啲自己嘅一啲睇法咯。係啦，呢個係龍應台嘅目送。我慢慢地了解到，所謂父女母子一場，只不過意味着你和他的緣分，就是今生今世不斷地在目送他的背影漸行漸遠。你站在小路的這一端，看着他逐漸消失在小路轉彎的地方，而且他用背影默默告訴你，不必追。畢竟人生嘅路其實都係靠小朋友自己去行落嚟，無論我哋有幾唔捨得都好，呢樣嘢都係冇辦法改變嘅事實。父母同埋小朋友嘅關係，更加其實好似一個探險者，同埋幫佢打理行囊嘅一個管家。家長們應該咧盡量將個行囊打包好，裏邊裝滿咗糧食、金錢，更加重要嘅係裝好咗佢哋嘅三觀、勇氣同埋好奇心。希望可以咧俾小朋友一個正確嘅生命教育觀點，令到佢哋遇到任何嘅困難嘅時候，都仍然保持住一個積極樂觀嘅狀態，好好活在當下。其實就係我哋父母要做到嘅事情。好，咁今日嘅分享咧嚟到呢度就差唔多啦。
咁多謝各位嘅參與啦，好希望咧喺之後嘅活動會再見到大家，咁大家都記得做功課，係啦，將你哋嘅分享話俾我哋聽，係啦，咁我哋將時間交翻俾係啦研究中心先。